好啦，下一個咧，其實就唔係好想教，不過咧，如果你係一個 YouTuber 啦，即係或者你係一個叫明星，或者甚至乎你係一個需要大眾擁戴嘅人咧，咁呢個桃花星咧都可以幫到你嘅。咁呢個叫紅豔桃花，但係其實咧我就唔建議你愛嚟去吸伴侶嘅，因為以前咧就話紅豔桃花咧，即係紅豔煞，即係風流啊、風流男子、風流女子咁樣，即係呢啲咁嘅嘢。記住 disclaimer 慎用，即係呢個咧就係純粹係你要吸多啲觀眾緣、異性緣啦。因為我見過好多明星咧，即係有啲叫頂流嘅大明星啊，即係我啲客咧，原來我發覺真係好多粉絲嗰啲人啊，尤其是好多異性粉絲嗰啲人啊，真係有紅鸞桃花咧喺佢八字裏邊嘅。咁呢個咧我都去係逐一去講解啦。咁呢個咧就要你識得去查萬年曆。咁首先咧你嘅日元，例如呢個萬年曆年月日時，即係總之咧你睇到個日嗰個位，用日嚟計嘅。係甲乙丙丁戊己庚辛壬癸，即係10天干嚟計算你嘅紅豔桃花嘅。即係總之10天干，如果你係甲嘅咧，咁你嘅紅豔桃花咧就係喺午位，即係南位，咁就係放隻馬。跟住之後你乙嘅話就係申，即係放馬騮喺西南邊。跟住然之後丙你就係放喺東北邊，就放老虎。你丁你就要放羊喺呢個西南邊。你戊同己咧都係喺呢個東南邊放龍嘅。然之後你庚日主嘅話咧，你就要喺西北邊放隻狗。然之後你係申嘅話，你就要喺正西邊放隻雞。咁然之後咧，你係壬，你就要喺正北邊放隻老鼠。到最後，如果你係癸日主嘅話，你就要喺西南邊放隻馬騮仔。咁呢個咧就係紅豔桃花。記住講咗俾你聽，唔係個個人都適合用。先用咗呢個九紫位，之後再用紅鸞位，然之後先用呢個咸池桃花位。到最後你話喂，用無可用，我先至會用紅豔位。